OK，咁今日咧就教大家整一個一人撈起啦。咁材料就好簡單嘅啫，呢一個一人撈起咧，又啱獨撚食又得，gym 撚食又得。咁你就係簡單將你中意食嘅蔬菜啦，同埋肉就將佢切成絲咁樣啦。咁就盡量揀啲爽口啲嘅，我就揀咗青瓜啦、紅蘿蔔絲啦，同埋金菇啦。咁一個人食撈起都已經夠 dry 噶啦，冇理由都食齋咁 dry 噶嘛。咁就加翻啲肉俾佢啦，咁就係咁意煎兩嚿肉。煎完之後咧，就將佢又繼續搣絲，所有嘢咧都變成絲之後咧，就將佢擺盤啦，咁就砌到靚靚仔仔咁啦。咁就盡量多啲顏色同埋擺得整齊啲啦。最尾就加一羹醬落去，我呢個就加咗南瓜醬嘅，或者你自己中意嘅話，加啲麻醬啊、花生醬啊都得。咁就加啲自己中意嘅醬之後，就最尾將佢撈啊撈，撈啊撈，繼續撈到佢勻勻之後咧，就食得㗎啦。拜拜。我係營養學家 Jasmine，記得 follow 我 IG 同 YouTube。如果有咩問題都歡迎喺下面留言，順便將條片 share 埋俾你啲 friend 啊！